唔係裝修㗎，佢哋裝修就金融㗎，佢做金融㗎，我做 M&A 㗎，做新學費。朱總啊，邊間啊？朱總，我真係12個啊，12個啊，夠啦12個，你有啲就2場嚟㗎。輪踢咯，輪換咯。其實踢隔離嗰場仲好啊，我見到。係啊，你過去你自己過去。朱總，你自己過嚟。俾你入去入唔到啦，俾你踢一踢。Jason，簽場啊要。你今日嚟啊？啊，今日你俾阿陳仔嗌你嘅前兩先。做 M&A， 得閒踢波咧。A 唔一定要放做㗎嘛。我甚少，唔係放棄，冇放棄，甚少啫。我有嘅。嗰啲叫 IPO 嘛。我知咩叫 IPO， 咩字 M&A， 我知道。我嘅Nicky 翻咗嚟嘅。開波啦！係喎，係喎，你出兩個小時，你唔好坐地，你坐度做。做咩？整親啊？唔係佢坐得耐條腰。哇！一坐低。頭先幫佢推咗幾日。哦，你坐呢度啊？唔係啊，佢呢幾日啊。哦。我陳幫佢推咗。嗰啲手勢係深圳嗰啲手勢嚟㗎。又換埋佢咯，嗰個位。啲阿姐學。啊，嗰個好啦。屌你咩？我有上堂㗎嘛，大佬。我小麗學㗎，屌！要上堂㗎，要學㗎，都成功幫人推啊！屌譚總我先推嘅啫，屌你叫我，屌你一腳踩緊佢，抽踢鳩你踩緊佢。我叫你推，你揼我推啦。幫你掹添啊！幫你掹添啊！掹撚長啲添。幾好，講得幾好，係咪先？係啊，12啊！屌12你頭髮咁長，12夠啦，太多人。咁叻嘅做得好啊！係，好波啦喂！好啦，12個啊，到啦。你12就出啦。係啦，快嘅。啊，將呢啲就係紅色啊！我踢唔到，我自己。係啊，我踢紅色好啦，咁我就踢紅色。喂，陳 Sir 叫佢踢紅色喎。11啫喎。12出啦。你熱身啊？換鞋。喂，23。係咩？我都係一節。我都奶奶地嘅。一路都冇好一個禮拜。喂，hello 啱啊，啱 hello 出。唔係啊，呢度有個啊。我哋踢12個今日。喂，踢邊個波啊？陳 Sir？踢嗰個。喂，快啲啊！我哋喂。蔡總呢個。係廿三呢個。踢呢個啊？呢個你崩咗嘛？兩個崩咗嘛？得唔得9磅。踢呢個啊？嚟，俾佢。睇呢個，即係世界埋你先，23再啦。嗰個啊，係啊，啱啊呢個啊。係啊。12啊！4、6、8、10、11、12。啱啊！朱總啱啊！嚟啊！啱啊！你出埋咪12咯。係啊。喂。啱啊！12啊！太多啦。呢個場地細好多。隔離嗰個食14都得。多人都㗎。12啊，夠㗎啦，13、14多。啊嚟。邊個？係。你咁耐冇嚟嘅？係啊，我嚟親都在。冇啊。我有嚟啊。係我嚟幾場嚇？我都去3場咯嚇，邊個去過嚟？你少嚟咪得咯。
新人嚟嘅。一個低翻啲，表親，表親，表親。
喂，喐下嘛！喂，走去邊啊？上，好嘢事，好嘢事。行到得唔得？都係好痛啊！好痛啊！都係坐低一起身就會坐啦，唔好坐。我再幫你追到你。喂，開咗啦！左。直線，係啊！多謝。嚟啊！好波冇錯，女仔後邊。三隻啊！回一格，到吉嘅。唔急。走啊！啊！OK，冇事。鬼啊！未住啊！紅色。上報上標，有3個人啦。唔好褪啦，上啊！好嘢事。
先。壓佢壓佢。先。快嚟！哎呀！去得。哥哥哥，唔該啦，唔好去啦，唔該閒。走
你走埋呢啲。未啊未啊。喂，細佬，你嗰個咁我真係撞親你㗎。冇，繼續，冇啊，都冇，繼續。睇多兩步，起晒，哇！好嘢，傑仔。兩個，翻嚟！爸爸。太正信，唔使攞啊！呢個波唔使攞啦，做咩？你冇踢波咩？呢個波唔使攞啦，出界啊！坐低咗幾身體，坐多啊啲嘢。許生，收起得啦，傑仔，梗係唔要啦，擔住佢啊嘛。轉身起先。
太多啦，冇斬都得，唔使理我啊！跑埋去都好啊，大佬唔喐擺塊木板一喐咧就標佢有機會㗎啦。擺塊木板攤唔攤到隻腳就唔知佢咁走埋。我諗起步企喺度咁預咗人哋喺落塊木板度都有機會入去。即係你起碼都喐下嗰步喎。人哋俾你個波好靚啊！你走入去有冇機會唔知下，但係個波係靚啊！我走到個位。冇準備啊，冇得比。嗰塊木板喺度射落塊木板度都有機會入。比有龍聲啊！我啊做緊晒啲邋遢嘢，你哋講緊講嘅扮態。我先係做晒邋遢嘢嗰啲啊屌！攞咗先犀利，攞嚟攞啲邋遢嘢啊！喂，你做嘢，你揀佢縮咧，你做埋幾耐？你真係輸咗上去啊！好驚啊你啊！千萬唔好放遠啊！放遠仲瀨嘢啊！喂，大佬佢係加闊袋口嚟㗎，你唔好叫佢跑，冇叫佢抄頂啊！你抌啲波叫幾個位，佢叫佢衝頂點樣頂啫？你用下個腦啦！我唔關我事啊，我俾佢。啱啱啊，應該。你邊個位好啊？幾耐嘅事啊？我自己數下12個㗎啦，呢啲應該係。即係啱啱嗰個位好耐咁啊，乾淨好噃。或者個肌肉咧，唔係，其實好危險嚟㗎。我俾你聽真係。你攞波之前有幾句你一俾，即係你攞第一個都得，你再攞一個唔得啊？你甩腳啊，真係你甩腳啊！你第二個你先俾你條死啊！你攞最多俾你攞一腳嗰啲波，你一攞波前留意啊，周圍有冇人啊嘛？你仲要攞波，你甩腳甩到中間咁咪死咯！幾廿人喺中間實冚佢。睇望都知道，我哋第一時間打後邊咪仲好係上腳啲波。背住直情唔好理啊！彈翻睇下邊個一早望定後邊邊度有咩人，彈翻俾後邊。哦，踢緊死我！中壓斷咧，又佢哋後面。係喎，好撚大鑊㗎！唔係啊，我哋做完嘅公仔嘛，就算好似直射咗或者太 Q 點都喂完嗰個下先啊嘛，唔係話你隻俾人對過嚟㗎。過嚟12個幾組啊10分鐘啊，睇住換啊！叫我得㗎啦，10分鐘，真係啊！吹下手走㗎啦，衝埋啊！多個。頭總你唔上啊？出啦，遲啲翻後邊爭好遠㗎。
下次劇啦。走出嚟再派翻俾佢。點佢都唔想踢，佢都同我踢下場。哇！呢班嘢咁緊要嘅咩？我個 friend 踢到㗎。你女小學得兩個喂，兩個。6年班啊，咁快嘅？多一個。時光飛逝喎。喺中場派一波，啲波交晒俾佢咪得咯。好搞㗎啦，呢一場好撚廿碼捅咗落到度級級。好撚細啊！真係。開波啊喂！一轉頭舉手嘅。廿碼咁樣啦，推落嗰隻一級大位咁啊，確個遠波就冇得跳咯，12人啦！咁我前晚射咗球，屌好遺憾喎。3球啊？咩球啊？3球添喎，屌！幾靚個波轉身喎，屌你個爭8標喎個波幾跟住俾佢手唔啱啦，就係漏。今日老闆，今日呢個細場咁多人，今日30幾人，今日正宗30幾人啊！譚總真係拉得好緊要啊！或者拉得好緊要咩？係咪喐唔到啊條腰？係咪蹬咗啊？唔得。讓翻半臂。佢都有一隊。我一隊，你兩邊加埋就係一隊。呢個。完啦喂，係啦，哎呀！喺九龍灣踢過一次啦。哎呀，好啊！我哋而家呢度疫情後嗰一年嘅。我記得喺九龍灣。大半年九龍灣。死計啦！喂，睇住佢喂，一個人招呼唔得㗎呢個。好防守啊，梗係喺度。點解？好似佢冇轉啊！我同喺度嘛。阿史後邊啊嘛，我同阿 Nicky 都走咗出嚟啦。埋啲啊！埋啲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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得俾我得。邊個啊？生哥啊，生哥。踢佢！踢佢！踢佢啦！邊啊？呢個唔都有多個啊。睇到星期一係咪聽日落？踢佢啊喂！係啊。琴日中間我係個窿啊。係啊，頭先阿輝喺度，我投翻後啲，阿輝上去，我坐旁邊搭飛機。而家係冇啊，而家。飛嚟呢個中間啦。醫生，邊啊？邊啊？係啊，佢應該走翻。開啊！開啊！喺福田或者深圳。哎呀，金毛擊腳。右邊有人啊！右邊有人啊嘛！有兩隻翼傷啊！而家你有買呢件衫啊？呢度梗係啦，呢件底啊。唔係啊，而家你 Good Stock 定邊間買啊？你喺邊度買啊？出口點買啊？阿展佢今日收發電機。你開倉嘛？唔係而家嗰啲有間 Good Stock 有間咩一間？唔知50蚊定咩？係啊，我而家全部我另外有個 E 字頭嘅牌子買呢件 jacket 都係80蚊 jacket 喎。件50蚊，唔知50蚊40蚊去買咯。紅色嘅衫。好多年前 Joma 都有啊，不過應該唔係最真。我唔知咩開倉。係啊，我見到我而家好少做綠帽，我唔買啫嘛，我做呢件咯。唔知50定40。而家有間出口店成日都有啊，呢啲牌子，外國牌子。我仲買2件，有件係綠黃色嘅添。呢啲香港唔會有㗎。係啊，我見到有一隻咧，有一隻其他國家有個 JAKO Jacko 咧，我嗰日買件風褸喎。啊，幾正㗎！89蚊。佢長㗎喎，後邊風褸仲有個拉鏈可以俾你擺嘢㗎喎。我自己良心。喺邊度？出口店啊，而家有2間出口店咧，喺太子花園街，即係花園街、深水埗、北角、元朗都有分店㗎。我咪喺嗰度買晒嗰啲衫 jacket 啊。嗰次直頭喺觀塘，我唔知邊度有個開倉，入到全部都係呢啲嚟。開咗。足球鞋啊，靴乜都有。佢比較佢。鞋啊，兩邊翼上啊！魚見到咁熟嗰啲件，波。我而家少做游水嗰啲鏡。靚波！係啊！貼身啲啊！
心啊，夠力兩隻翼啊，兩隻翼啊！個頭，好過七哥。頂住頂住，屌縮腳嘅阿輝，推落去。屌阿輝梗係前過阿哈魯㗎啦，蕭一強，縮腳嘅阿輝，縮腳判咗啦。電子用電子，唔係，走嚟電子啊！講笑，唔俾啊，就咁插晒落去，做個樣，跟住玩一次過燒。即係啲棒唔關我哋事啊，啱未起好，其實唔關啲棒事啊，唔關。咁唔撚俾用燈膽嗰啲嘛，屌你光管全部冧緊咗㗎嘛，屌你驚着火，屌多閪魚嘅真係，撞明。哎呀撞命！射啦快！揮射咁慢慢，講埋都有啦咁近。佢中意 band 過去，中就中咯，即係個唔係佢係嗰個成功率低啊，佢高啊，係啊，命中率低啊，屌，啲技術問題啊嘛。起步快，真係難。我哋有咪都有。大難咯！食煙就俾我哋而家喺個地盤中間嗰度畫咗個位食煙，通常有個位中間咯，近 office 嗰啲位，唔係中間就中間乜都冇嘅，要乜都冇嘅真係，得翻潭沙嘅跟住嗰度有個煙灰缸，有個煙灰槽。通常我都差唔多去到尾先識做地盤一個追，通常都係差唔多完，嗰啲做戲嘅啫，差唔多埋尾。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O.K. 睇清個散啦，散啦！嗰兩射，兩邊翼啊！好有啊！真係好波！你譬如你中波俾你先有大波又要求高咗啲呢個位。將個冷氣散完咁就有。我知，呢個黐落嚟。俾佢上！咁高啊！高度咧，高度咧，接啦呢啲波。我上，去晒，兩邊有啊！三個！睇人啊！加油啊，老仔！睇住18號得㗎啦。射佢！射佢！有，追佢！綠卡啫嘛，平安卡。半日鐘啊，續期半日鐘啊，你過咗好耐就要做呢個動作啦。差唔多半年腳啫，要啊，又要後一日俾佢。
過幾年啊屌！嚇？頂晒！你平安卡過幾年？過幾年啊屌！你唔 check 到我咩？喺啟德，我喺啟德都冇用過，都冇理過。咁多年喺啟德，係追佢追！老闆唔使入去，快啲！入去，我都入到去。打卡都唔使錢。唔係啊，你一熟嗰啲，你入去都唔理你，知你邊個。唔係因為我攞嚟。有另外一張卡。整啊唔得啊！咁後生已經唔得啦。如果你瀟灑完嘅話就唔得啦，瀟灑完嘅話呢個僆仔搞掂咗。你收少少身，而家好啲。踩到啫。踩咗落去。喂，邊度啊？呢度咯，係咩？即刻中撚咗。邊個踩波啊？波波波！邊個踩你啊？邊個啊？踩到好硬喎！文仔仔。係啊，踩到好硬喎。咁都救到我屌！咁犀利嘅呢球，佢射落佢度嘅。追佢！傾晒，慢慢，去。老豆都上嚟喎，好勤力喎。兩邊有，起埋喐邊啊？咁啊，中圈。靚啊，推埋，準備。轉身。哇！埋啦，應該埋走埋啦，埋啦。喂，一個埋啊，喂，一個追佢啊！一個。哎呀，死啦！要俾個位啊！呢啲人。你俾佢唔踢佢。點得咧？好波，去。好波去。搶多就16歲同50幾歲嘅有分別嘅。逆啊！仲有，真係大咗啲。阿史呢波好中意冇事，後生仔。踩到啦，真係踩到啊！可能踩到就係冇後邊啊。係咪撞到未啊？踩到唔係啱啱伸腳啊！啱啱伸腳踩到好似。腳啊！打俾老豆快啲。打俾阿媽有用啫，老豆喺度啊嘛。踩到腳啊，中腳。佢想起腳，佢又撲埋啊嘛。佢又唔係踩落去嘅，佢揩到嘅。佢想清個波即係俾人揼。唔係始終後生快腳咧，佢快過人，但係人哋佢踢咗個腳咪踢咗佢，佢波踢咗個波咪踢咗佢腳咯，就踢到啦。射佢啦！黐定紙板啊！即係叫做哇西喎！哇！撞啦，哇！係撞嗰位。好在唔係好搏命嗰啲。呢啲唔好嗨落去啦，呢啲唔好嗨佢啦，呢啲洗嘢。小心啲啊！佢冇唔啱，OK，慢慢啦。腳懟咗上嚟，佢踩佢嘅，踩落去啊！危險㗎呢個喎，因為點解呢位？睇住啊！啱上到邊度啊？佢哇！呢啲真係最撚正。後啲啦，冚後啲啦。喂，一個。斷㗎嘛呢啲真係。因為呢邊你放出去就可以。唉，咁多心。鬼啊！招呼佢。啲啊，埋啲啊。
快！快啊！轉埋身佢人哥。得，好快！我有。追快，唔緊要。去！一個埋。好啊！啱到啦，搞掂啦，佢自己搞掂啦。好在冇抽飛啫，係啊，好啊！好波啊！大家唔好整親啊！小心啊！食到波，認住啊！有啲人攞咗長者卡、樂悠卡嗰啲，你唔好撞佢啊！ 2蚊嗰啲啊！你有冇啊？我爭啲，爭啲撞佢啊！我邊度好多噶咯，樂悠卡啊！係啊，自己小心啦！第日咧就攬張卡踢波，咁見到張卡就唔好撞啦嚇。年紀大嗰啲好醒㗎，識得啲睇陳 Sir 啦。係。邊啊！係靚啦！走埋啊！龍門口有人啦！係。屌你！喂！隻哥你搞事啊！屌！點啊？呢腳又食晒啦，成粒釘。冇事，老豆出咗去踢波唔理佢。唉！冇人招呼啊，陳 Sir 啊！快同阿媽投訴。冇人聽你講，聽唔到你睇唔到你個條。哇！好多邊入球都唔開始啦，開始啦！帶上嚟啊！係啦，打，交！係靚。射佢，底線啦！你得花生啦！得。又得，仲嚟？好複雜啊！咁迂迴嘅玩到，我哋琴日嗰場流球嗰個幾狠辣啊！兜腳射埋入去，我哋都唔清脆啊！我哋琴日嗰場係嘛？我哋琴日嗰場幾鬼型啊！即係幾多爽啊！唔係8比1咩？好撚爽，8比1。啲三字起晒，幾興，即係諗住流暢到爆嗰隻球係。招呼佢。嚟緊啦！係唔會有今日呢啲咁嘅蝦碌嘢出現。咪後日都有嘅，我覺得。傳咗俾人。你係浪嗰個。浪咗俾人。未企穩啊！喺 Sir 嗰邊啊，好遠嗰邊啊。冇啊！應該今日都頂晒！冇人！右邊啦，右邊。冤痛嘅人。邊啊！自己過來啦，自己去啦，去晒！俾翻我到。得，阿路啊！門口都有個啊！哇！好撚刁轉喎呢下，大佬。大佬聽到啊！呢個長者卡㗎，大佬。慢嘅咯。哈佬都拎長者卡啊！得啦！哇！啲真係。俾邊我，俾邊。全部錫晒前鋒喎，我哋紅衫啊！哎呀！喂，花生，前一係後。係機啊！係啊！花生，你都開場，望住我。好多下咯，起碼3幕啊而家。猜到猜埋啦，咁樣個輸。開埋我啲衰嘢啊喂，直哥。咁嚴重，咁大件事呢啲。打過嚟，頂晒！哇！笠死佢！揾大鑊喎！逼佢！轉啊！快轉！睇陳 Sir，揾緊幫啊！後邊嗰個，佢過去㗎啦。
頂啊頂啊！冇波！冇波，嚟緊！喺大陸佬走翻嚟咯喎。好。繼續繼續。來來嚟做乜嘢啊？嗰個雪櫃嚟嘅，屌你！又加個貨加有火啊！我嚟啦，有火嘅啦，好熱血㗎落嚟。喂！使唔使幫佢剪出嚟啊？呢段？追佢，追住佢！一個攞波。睇華仔啊！睇華仔啊！使唔使睇啊？冇呢個。嚟邊啊！唉，有啦，掂啦，好，自己波，過佢。再嚟，推門，嚟緊。哇！踢死阿屎啊！真係慘啊！真係，連佢表弟都扮傷出埋去，離佢表哥而去。啊！睇我出咗嚟之後散晒後邊。我出咗嚟之後散撚晒啊！咪咯，都話㗎啦。有啲葉，有啲北氣啊！人哋話咗你冇走得出去啊！散晒啊！唉，散晒啫，我知。我話中後邊得阿史同阿輝喺度啫喎。有啊！輝邊係中後嚟㗎？輝屌，根本就得阿史一個踢後㗎。哇！肥啊！中間我撈。逼佢！你照佢逼佢，好啊！冇啦！一個上。再轉！開頭幫佢喂！靚波！繼續！冇標啊！好波！嗌晒佢唔好攞，係要加到腳。轉身！哇！喂！你諗住你都冇咁大力嘅大佬。OK，大力得滯啦，大佬。如果你有時跟開個位係乜嘢？唔係，其實最重要攞出嚟係嗰3個，次次你都唔想攞人哋得你想諗辦法攞低個波，低個波，頂晒！低個波嚟嗰啲啊！去推啊！推下先啦！你細佬做得好多，好波！兩邊啊！呢樣嘢你就要跟我，個個都嗶哩吧啦㗎話俾你聽。我哋啲隊友個個都淨係識喺度笑。兩邊，邊啊！又喺度交流。有啊，靚啊！睇定。仲有咁多傳，今日咁多傳，咪係咯。你細佬真係進步得好快。佢唔識踢波踢。兩個都唔識踢波。翻轉頭一仆街。
嗰邊，追到，追佢，追晒，好波，我冇人，好波。哇！超〜喂，睇下陳 Sir，個雞陳 Sir。陳 Sir，喂，陳 Sir，佢知嘢佢出。佢有雞嘅手嘅。不嬲講有條雞。追佢，正常。我睇下陳 Sir 啦喂。唔知喎，我都覺得細佬可以自由發揮咁啊！我嚟唔好理啲，唔好理文化，中意點就點，自由足球係自由噶嘛，咁樣你真係講真講。唔係應該講咗下場，踢咗老豆佢哋。我爸爸對老豆。全部都講過，全部幾錢啊？點解年少咗都係少咗？好啊！任你攞㗎啦，任攞啊，唔使攞咁側邊啊。你攞，揾多個點。你前面就係得我，你前面就係得翻我。大聲啊！Emma 就知咗，攞得唔穩你跑兩步我就唔跑，跟住停緊咗，跟住我望一望轉頭，跟住停緊咗。佢有擺有力啊嘛，佢食咗佢啦。阿年老班來。點為咗人？但係咧，如果佢之後佢拉後咧，我以為你俾我㗎，我幫喺你隔離，因為我跟住唔係喎，你踢空間又唔夠力嘅，我已經唔係啊，我已經走緊埋去，但係唔係嗰下我見你，我下都好笑啦。我點解我仲要幫啲去到又剪翻出嚟，好似滑嘅。要你攞走啦，有幫阿望，我 hold 住個波。係啊，我掛住望喺邊度啊，跟住我兩個推下落。租住我後邊扭親就唔好聽。你要成買呢只啊嘛，冇乜太細啊。嚟啦，備車嗰啲嚟啦。而家都有，一成嗰啲一包。而家
我覺得Ace 就真係有啲唔係嗰啲啊，呢啲輕啊，又幾多耐？價錢夠唔夠？嚇？價錢啊？啊！出到啊！真係踢咗一節。嗰9個又爭好多個啦，3個喎。有藍色。真係嘅。問題嘅或者你睇下邊度啲你睇下，你睇，屌日日都有波踢，好多嘢啦，踢一年啫嘛。你係都行出去，咁你咪踢右後衞又好前咯，你企喺度戇鳩鳩咁踢乜啫？點踢啫？點解踢16個都死啦？企喺度打咪喐嘅，嗰度執波燈仆街。差啲啦，我對付啊嘛，陣間。你都行出去，3節都行晒出去。3節行晒出，人哋爭多踢1節。你有咩閪？你企喺邊出去？唔係你踢1節咪算咯，你踢2節都可以。我踢2節咪算。咁你人哋個個都未，人哋過咗1節，你又唔係踢波出去企嘅，屌你係出去俾人玩啊嘛，屌你咁閪嘢行出去。嗌翻阿 Johnny 出嚟，俾佢踢下，俾佢踢下，俾佢踢下。啊，俾佢踢下做嘢嗰陣時啊，得啲啦。俾落去，俾落去。啊！地波嘛，老闆。俾地波嘛，你踢前面又係冇人俾，即係後邊佢又幫佢手，咪俾唔到佢啊！你點俾佢啫？你都冇用啊！咪失咯，揾唔到人，俾到佢咪失咯，俾到佢就失。又踢人。睇唔到嘅，睇唔到。中鏡太陽拳啊！當係球證咁啊！老闆。哇！只我一個㗎，好多個都係咁啊！今日。係喎，今日都係真係幾個啦。唔係你話大場14個，我話呢個細場。蔡總有幾球啊？做乜叫都咩？太弱勢。
嗰個，個樣都唔似後生嘅。得個。哎呀，啱啱唔該。停先，停先，停先，等陣，停先。後翻個。得菜。慢頂佢，頂佢。繼續緊啦！出嚟啊喂！嗱，我覺得你哋出嚟我點俾啊喂，好嘛？好，波分哥。出嚟我咪俾你咯。冇嘢啊嘛。回一腳先啱啊！做咩啊？嗌佢翻屋企瞓覺，瞓陣先啦喂。睇波睇波。而家阿叻嗰隊喎。橙色嗰個咪咯。精裝。好嘢啊！OK 嘅。OK 啊！個拼勁喺度。嗰個精華好強，嗰個精心佢大佬。真係屌你當自己打功夫咁喎，一甩兩隻佢兜嘅冇。我俾你唔使打交全部變。人哋因為佢先至唔打啫，第二個打啦真啦，後生有喎，第二個打撚咗啦。嗰度就。可能
邊間食撚晒。唔係嗰間嘢叫九龍城嗰間茶餐廳，前名就係咁啦。就係嗰間咯。就係太好人啊！自己有好佢㗎嘛，係咪先啊？咁好人做咩對佢？九龍城咁多茶餐廳，我每個禮拜嚟九龍城都食過好多間茶餐廳，都未食晒，都未食過間，係咯，未重複過啊！去晒啊，自己射埋啦喂！交翻出嚟啦！交翻出嚟啦！做乜唔交？做乜唔交俾我？腳軟啦！交俾我3分。射得啊，基哥！哇！做咩啊？唔投俾啊！搞破壞喎，老豆而家。老豆應該6.5分嘅喎，睇佢有7分喎。跑兩步大蝦。老闆，就係你嘅喎。阿希哥都係啊，阿希哥都係。所以咪本身原本嗰度就破產嗰度。嗱，屎都好大啊！今次。哇！做到嘢啦，今次。哇！應該波都掂唔緊要，睇完廿分。犀利！做咩有波啊？喂！琴日都爭啲笠死人㗎。琴日你哋屈機啫，你班撚樣屈鳩機。俾落去。好上上 K。嗰個陣，兩個後生嘅好撚癲，幾個啦？仲有基哥咧，基哥。哇！彈到啊喂！阿 Sir 你做撚嘢啊，阿 Sir！標乜撚嘢啊？好
仲撚完又坐低咗喺度做乜嘢喂？生得佢出㗎。依家呢個位一食真係少唔少，係好我一樣咯，我都係㗎，我就有腳冇㗎。我都係。你咪同我講話又係個背我板，屈唔到㗎。係咯，我棘手啊呢位啊，走走下會咁樣跪低啊，好多人好難呢呢度啊，成嚿都漲緊嘅啫。我針咗2次，呢邊啊，呢邊漲過呢邊㗎。個個都有。我右邊我呢排右腳都痛添喎，死啦！本來左腳㗎啫，漲咗㗎嘛。有陣時咧，一踩都冇力，軟於軟㗎。因為背板所以即係前面影響後面。差唔多嘅。慢慢走，慢慢走。睇戲啊，黐撚線。阿輝，我踢邊打踢俾我望到我哋唔使轉身。幫佢啊！腳都要長。嚟幫。哇咁勁嘅呢個位啊，真定假嘅喂？打㗎啦，從慢過嚟嘅啫。同佢踢完細波嘛，連老闆話。慢過嚟嘅啫。佢琴日好開心喎，踢到。哇！大佬幾個喺前面控住個波，喺後面唔開心。哇！唔得波㗎幾開心啊！踢到老闆真係。邊個手動啊？新義。三文治啊！哈佬三文治，哈佬三文治。唔係喎，好似係阿史企喺度喎。哈佬三文治啊！呢個叫哈佬三文治，唔係哈佬文處理，係由佢兩個仔處理。好射啊！好。我諗住係得佢同阿史頂到嘅啫。周文高嗰個打生。睇有條片，攞咗波，跟住佢攞失。我睇到，睇咗嗰段精華。佢攞失咗個兒童啊！踩落去，踩落去得幾靚喎！踩落呢度，幾型啊！屌你鏟前，我個位個隊講得幾靚。，one touch 啊！屌你！踩落去已經誇張嗰段片，嗰段 view 肉酸啦，直頭。如果唔係阿叻，佢真係打喺度教，真係。哇！好波啊，勝嗰啲。幾點啊而家打23分。？23。哇！你依家攞風涼話喺度，邊個啊？咦，肥裝你喺出邊嘅咩？
好似睇唔到你掂波嘅喂，咪爭啲俾阿大蝦撻到。即係掂過啦。哇！One touch 啊！哇！海鮮頂波喂！海洋公園啊！青春班啊！青春班快過你後生。肥到靚啊輝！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冇壞嘅 ，OK 嘅，清咗 OK 嘅。快啲！先等放飯。好痛你嗰頭。我同踢過，我踢一陣。你今日有冇踢過？琴晚踢完好痛嘅。琴晚好耐冇踢㗎啦，而家琴晚試下咗先，都唔係好搞掂。唔係真係痛。撕裂感啊！真係唔係講笑。我都好捱得痛啊！我都覺得有啲難。有。一球一球。嚇？往嚟頂入。往嚟頂入。係啊。我幫往嚟，加你2分。究竟會嘔翻出嚟咧？究竟之前咁多浪射，會嘔翻出嚟咧？走埋！好嘢，晒你！落翻後啊喂，翻後幫手啊喂！喺場邊嗌最開心嘅，唔係自己跑。好！追分！攞死！2-2。我入多球啊，紅衫！踢埋啊喂！唔好理幾耐啦，踢啦，總之就。
等緊啊，唔到你想踢大佬，幾十萬人喺度等緊。出場添啦，已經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時間冇多。已經夠咗。係咪？夠咗啦咩？夠咗嘅。唔係啱啱夠應該30分嚟嘅。唔係精裝嚟嘅，神機嚟嘅。神氣。黃衫嚟㗎係啦，神氣。神氣。我仲有1分鐘。高喎應該係老細，係咪翡翠騰嘅嗰個？係。翡翠騰嘅嗰個。嗰個叫咩歌啊？係咪？又係希光啊！OK， 收到，2-2而家。我咪上埋嘅。整下頭水喎。喂，頂隻買啊喂！啊朗嚟開係朗嚟頂好啲喎。好噃。收場。好喎，等你。冇捉波，佢都冇射過，佢都冇射過。俾你手唔輸過我手輸。放上次俾我揼出嚟嘅，本身企嗰個我揼出嚟。我點解唔理？因為咁多個中間，變咗啲大坑細坑衝緊埋，又變咗揀要所謂踢飛。如果我控前咧，我有佢就準啲嘅踢飛。哇！不過都唔夠，唔夠高啊！幾幾幾啊？